落車，自己落車，自己掟落車，掟佢落車，係掟你排緊陣，排啲啊！人哋排緊隊㗎，就暈咗啊！我睇到佢喺呢度，我仲唔去打錢，佢喺上面我點知？你揾翻明先啊，買隊啊！走啦！落車，一全車要落車。你睇下條人龍，係啊係啊！我下面打過一次啊！就想幫佢女仔啊！佢喺呢度龍頭啊嘛！就想幫佢女仔。你有冇睇到咩原因啊？落車啦！人哋喺度排隊咩咯？都排緊隊啦！你跟落車啦！你關我知啫嘛！你黐線㗎你啊！我仲教緊個女仔你啊！佢喺呢度我就唔知。我女仔暈咗啊！阿太，做乜準備啦？成車人等你一個咩？喺度佢即你就快啲啦！你唔落我哋唔開車啊！我咪我開咯！報警！司機報警！你報警啊！報警！大家冇走。佢喺呢度換咗我就唔會打錢，佢係揸住我仔就唔飛啦！有你知咩啊？呢隻扶佢咪冇人落咯！你咁野蠻嘅你！咩人嚟㗎？我陪你坐嚟買我就同你鬼闖，我就唔買你。我10幾人買你。係咯，你坐咁多。睇住你都仲喺。人哋咁好心咧救個女仔。講咗俾你聽，為啊，順排咁我講咗同你講咗㗎啦，你自己係要上車㗎。咁咪阻住晒啦！擺上落即刻擺上落再。擺咯！全部同你坐一晚，就唔肯落。是但。唔肯啫。司機一講佢落車啦。落落車啦！仔暈啊！如果佢喺呢度暈低，我係知道嘅話，我就唔會參。佢都暈低咗，點落嚟暈低啊？佢暈低咗，點落嚟暈低啊？大佬，話俾你聽啦！佢暈得都要好有道理，去到門都翻唔到屋企。唔係啊，但係而家人打機啊！佢打機上，佢話你話你係個手人車啊！落車啦！啊，你落唔落？你唔落報警㗎啦！報啊！係報啦！唔緊要啊呢啲。不過咁人哋咧喺度排緊隊落嚟咧，佢係走上嚟，我冇人喺度，佢走過嚟叫佢落車咁。咁多人陪你玩。陪你玩啊！你玩都冇所謂啊！好啊！冇所謂。你夜黑多人黑人少咪黑咯。你話你自己蝦我哋㗎。我哋已經提咗你，話有人暈咗㗎啦。我排緊救緊女仔，我係先。係咯，而家因為你先救緊女仔，佢真係上陣咧就暈低咗。你到我落就落㗎啦，嚇！係，叫佢落車咁啦。你到我落就落㗎啦。係，你就係落車。一睇到位我就係要上嚟。而家就係要落車，點啊？係啦，一來小巴站有人暈低，二來咧有個女人咧。